兩邊都開始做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錄一個 video 都係練習講廣東話嘅。咁我今日想講咧，都係關於我學廣東話有啲乜嘢，覺得有啲乜嘢係難嘅。因為我都學咗，其實由細到大都學到而家。咁都我覺得算而家講廣東話都又可能未去到 advanced， 但係都有啲位咧，有啲話題，有啲情況都可以話係流利嘅 fluent， 但係都有好多位，有好多地方，有係咪地方咧？好多話題，好多情況，好似有個魚骨塞住喺個喉嚨嗰度，好似啱啱咁樣咧，就會塞咗咁樣啦。咁邊啲情況我覺得流利啲咧，就可能係日常同自己家庭傾偈，一話去買餸，出去行街，去餐廳、茶餐廳等等，同啲譚仔阿姐吹水都得嘅，係啦。同埋又唔係好似啲鬼佬又話，我覺得都好過好多外國出世長大嗰啲華人，係咯。同我自己比較，我以前好好多啦，而家係啦，因為都算係住咗香港幾年，咁一定會有進步咁樣嘅。但係邊度覺得難啲咧？就係應該係再無謂係話再專業啲嗰啲情況，亦或正經啲嗰啲情況，譬如返工，我覺得返工如果去一個辦公室同啲同事，如果同佢哋傾偈，正常傾偈，吹水，一話同佢哋講做工作嗰啲嘢都得嘅，因為我有上其他即係有啲上下堂啊，做運動嗰啲堂啊，有時都幫下教其他嗰啲點樣講咧，上堂嗰啲即係做運動嗰啲學生咁樣。有時幫手教學生。係咯，因為係咯，咁都會用中文解釋嗰啲動作啊、嗰啲位啊點樣喐啊咁樣嘅。所以呢啲情況都 OK 嘅，但係當要做一個 presentation， 呢啲情況咧，我就會覺得就開始去做嗰啲唔掂啦，嗰啲位。同埋其他都係聽新聞咯，聽新聞都好多。如果我係 focus 點講咧？集中。即係睇住當係睇TVB 新聞台。咁睇住嗰個人，睇住嗰啲畫，嗰啲 video， 咁佢講嗰啲新聞嗰陣時，大部分都會跟到嘅。但係因為睇緊嗰啲 video 係講緊畫面，即係有個畫面俾你睇到，你會估到。係咯，當佢講唔知係而家都係多數都講美國啊、伊朗啊乜咁樣打仗嗰啲，咁睇到佢哋有啲火箭咁就知道佢講乜啦。但係佢嗰啲字咧就可能有好多唔知。如果我就係唔睇就係聽，我就覺得喺度講咩咧？會知道佢哋係講緊和斯，會知道佢哋講緊 Trump 嘅。咁可能起碼都知道嗰個話題係乜，係咪？可能嗰時 Trump 去咗大陸啊，但係唔會知道嗰啲內容咯。係咯，唔會知道啲內容。咁轉翻去公司入邊，即係當我係香港個公司做嘢咁樣，
如果我係坐喺一個 presentation 入邊，坐喺一個 presentation 入邊，我應該會聽得明嘅。係。如果人哋講，如果人哋做個 presentation，我做。如果我自己要講咧，我就可能覺得難啲咯。嗯。咁點樣講咧？即係有好多 terms 咯，好多嗰啲字啊，名字係咪名字？名詞。嗯。咁 pie chart 咯，餅圖我知道餅圖，因為我有 look 咁啊。但係香港人係咪真係會講餅圖咧？係咪佢哋可能就係講 pie chart？係啦，咁唔知唔一定 pie chart 啦，即係好多其他有啲嘅一個 example 嚟㗎嘛。係。趨勢啊，乜乜乜咁樣啊，預算啊，即係呢啲我就會知道，但係點樣用呢啲幾個字連埋一齊做一個解釋一個情況，可能唔知係今個月嗰個 performance 我又要用翻英文啦，就係會好似變咗而家我咁樣講嘢嗰啲咧，而突然間有個魚骨出現啦，塞住喺個喉嚨咁樣，係啦，我就覺得呢啲位咧，我就覺得難啦。咁嗰個難度咧，就係我初初講學廣東話嗰個難度喺邊度咧？就係因為我而家係自己做嘢㗎嘛，咁我同我做嘢嗰啲人都係講英文㗎嘛，所以我就少機會咯。其實冇機會嘅，好似話講，冇機會同啲地道人、啲香港人一直咁樣傾，一直咁樣講呢啲嘢。我唔會喺呢個情況。我唔會喺呢個環境，所以我就冇咗呢個環境咧，就冇呢個機會去練習咁樣嘅vocabulary， 用呢啲 vocabulary 係詞語，字咯。咁就錯過咗呢啲咁嘅機會咯，我覺得，咁就而家我嗰個廣東話都去咗呢個位咯，咁就而家我就係諗緊。點樣可以突破呢個位咯？係咪咁講？係。咁你會用啲咩去突破咧？有冇做啲咩？因為我覺得你日常生活你溝通啊，即係落街食嘢啊、買外賣啊，呢啲溝通，因為你平時成日做啊嘛，咁所以先至就會練習到啦。咁你話想進步或者突破嘅話，咁譬如你都冇喺香港嘅辦公室，即係都冇同其他本地嘅人去，即係好生活化咁傾偈，咁你點樣突破咧？係咯，都難嘅。其實有兩邊嘅。咁而家經濟唔好啦，但係如果我出去揾一個新工作，香港嘅公司嘅可能得，係咪唔知啊嘛？但係都會有個差別，一個 gap。即係佢哋可能好多香港啲工作都公司，因為佢啲工作都會寫住要識講中文。廣東話、普通話，即係普通話 prefer 嘅，但係廣東話啦同埋英文，咁英文冇問題啦。但係廣東話咧，我就係好似而家咁樣講。所以我可以話我係識講廣東話嘅，但我知道，即係我唔知道，我覺得你會入一個公司，佢哋嗰個意思，佢哋嗰個係咯，佢哋嗰個你識唔識講中文，識唔識講廣東話嗰個意思就係話，唔係你識唔識去談仔。係啊，落單啊嘛，係咯，就係你會唔會可以企出嚟做一個 presentation 咪講座啊，演講發表你嘅係啦，當你要計劃書啊咁嘅嘢咯。因為係咯，即係你想攞一個又唔係初級嗰啲工作嘅，因為我又唔會去做，應該唔會啦，即係我應該唔會 apply 啲咁個工作，咁起碼你要。企出嚟喺一個 meeting， 同啲起碼中級嘅或者有啲高級嘅喺度，咁你要解釋嗰個項目去到邊個位啊嘛，係咪預算用到幾多啊嘛？嗰啲死線喺邊度乜乜乜。咁我而家可以講呢啲，因為有準備呢啲嘅，但係
喺佢哋面前，佢哋未必會有啲個耐性咁樣噶嘛。即係耐性話呢個人點解咁樣講中文嘅，真係溝通唔到乜咁樣嗰個 project 去咗邊度咁樣，但係咁我就有啲個困難咯。咁我有諗過嘅，都係即係自己做啲情況出嚟，即係唔係真嘅，即係其實apply 工咧就一定要即刻有啲個 skill 咁樣，當係可能我自己諗多咗啦，但係我估係啦。咁我未 apply job 因為我冇而家唔需要嘅，但係當係 for 準備將來嗰啲情況咧，我就有諗過做啲情況出嚟，當係要做一個 presentation。咁就唔一定成個 presentation 可能攞。如果我係英文個 presentation 可能講好多嘢啦，但係可能攞幾個 slide， 4、5、6個 slide 咁樣，咁就 focus 集中喺嗰啲 slide， 我可以準備下點樣會用廣東話嚟講咯。咁可能係好似而家我嗰個廣東話嗰個水平咁樣講嘅。咁講出嚟擺出去，咁可能俾啲人睇咯，俾你睇下，俾其他人睇，即係有啲其他一齊學廣東話，一齊又話教廣東話嗰啲人啊嘛。咁佢哋就可能俾啲 feedback， 話係明白嘅，但係唔應該即係如果真係想 professional 專業啲講咧，就應該係咁樣講。咁就有嗰個 feedback， 我就可以練嗰個句子。咁真係就係練句子咧就唔夠噶嘛。但係起碼我係有啲習慣。我之前係會 A B C D E F G 咁樣講，但係其實可以即係好多字要描述嗰個嘢咁樣，就係好長氣咁樣。但係香港人中意縮短噶嘛，就可以咁樣 A B C 跟住就講晒啦。咁樣咧，可能人哋會俾啲 feedback， 咁我就慢慢習慣，即係唔係memorize， 唔係記低。背咗佢咁啊！即係唔係背咯，即係唔係好似考試，你就係背嗰啲答案咧。但係你出真世界，你唔會就係用嗰個答案，你係要識得解決嗰個問題。就係好似咁樣咯。但係睇多啲用嗰啲 feedback 嚟諗下 ，OK， 我以前係會長氣咁樣講，但係點樣可以改善咯？點樣可以改善？咁就可能。起碼進步下少少咁樣咯，就只有啲嘅諗法。我覺得如果你係諗話喺香港嘅工作嘅話咧，即係講廣東話嗰個需要練習嗰樣嘢咧，反而我覺得係同同事平時嗰啲交流喎。因為當你真係譬如開一個會咁樣啦。基本上香港人做 presentation 都好多時用英文咯，所以點解咧？因為我未參加過啊嘛。但係呢一個辦公室 meeting room 叫咩辦公室？會議室。一個會議室有唔知幾多5、6、7個人，個個都係香港人嚟嘅。你話佢哋會用英文嚟做 present， 點解咧？因為大部分唔知而家再新啲係點樣，可能中國內地多咗，即係入嚟就可能唔同啦。咁但係以往多年都係即係好國際化咯。國際化意思即係你溝通上啊，或者文件啊、電子 email 啊，或者即係收嗰啲書信啊等等咧，大部分都係以英文去做個標準咯。所以有時就算開會係比較多，即係當然啦。如果真係好多，即係一啲簡單啲，即係規模冇咁大嘅公司咧，咁講嘅廣東話可能係會多啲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再
大規模啲嘅公司或者上市公司再多即係再高級啲啦，咁樣講，咁就反而係多用英文咯，甚至日常溝通都會多英文去交流咯。你有冇諗過呢個？唔係有，我知香港係有呢啲國際嘅公司咁樣嘅，但我係諗香港人 A， 香港人 B，點解會用英文溝通咧？但係我又唔擔心，就係當喺走廊嗰度，因為喺嗰個台嗰度，即係做嘢喺台嗰度傾偈，就算英中都得啦。我唔擔心呢個啊嘛，因為搞得掂噶嘛，我覺得。就算佢用個名字一個 term 係咪啊？冇可能背得晒噶嘛，一定係入嗰個公司啊，入嗰個 industry 行業做咧都係會有啲新字出現噶嘛，係咪？英文都會有啦，係咪有個新字？英文係容易啲，一聽一次咧就估到係講緊啲乜噶嘛，係咪啊？但係中文我就有啲差別咯，即係冇啲個 mastery 咁樣咯。但係呢個唔緊要嘅，但係喺一個 meeting 入邊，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，我聽都應該 OK 嘅。但係如果係要我講咧，就難啲咯。但係其實又唔係唔得嘅，因為可以準備噶嘛。你做 presentation 可以有準備，冇問題。但係做完 presentation 你唔係淨係講嗰啲字噶嘛，講嗰啲數字。今日10個月唔係10月我哋賺咗唔知乜嘢錢 whatever 咁樣，跟住人哋問個問題噶嘛，咁你答唔到個問題點算咧？係咪？你答個問題跟住變咗好似呢個唔知係中級嘅廣東話，跟住人哋會覺得嚇點解好似咁嘅，真係，所以就都係有個嘢啦。咁就真係要去到實際練習先至知道個情況係點咯。係嘅，其實我真係諗呢個應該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可能因為我對自己個要求係想廣東話係再流利啲、再地道啲嘅。因為我諗，當內地人落嚟香港做嘢，佢哋都會學廣東話，我都見過好多啦。咁我啲廣東話係好過佢哋噶嘛，其實係咪？但係唔知係經濟而家都係偏向，即係對住大陸做多啲生意，所以嗰個唔知點講咧，即係嗰個內心又話會接受嗰個唔知嗰個嘢咧，真係點樣講咧？接受廣東話定接受英文啊？即係接受內地人講唔到嗰啲廣東話，係會多過一個真係講英文嗰啲咯。連英文我都唔識點樣講嗰個情況，唔怕啦。即係有個分別嘅，我覺得有個差別。咁就咁咯。咁而家就諗緊設計緊一個 presentation，點樣整一個假嘅 presentation。咁就其實唔係假嘅，應該係真嘅。但係可以講得可以擺出去俾人睇嗰啲資料咁樣嘅。跟住就咁樣練啦，咁樣練下。好啊。咁咪真係要練過先知道裡面有啲咩困難。係嘛？係。好，就咁樣喺度，唔使講，都講咗好耐啦，好似。差唔多20分鐘。20分鐘係咯，所以最後尾嗰個嘢就係一個香港人講呢啲可能
8分鐘搞掂，我就喺度即係氹轉咁樣講嚟講去，先至講嗰一個 point，就咁咯，就係呢啲咯。練習啦，學咩語言都一樣嘅，我相信。香港人中意快啫。嗯。好啊，下一次再睇下拍啲咩俾大家睇下啦。好。你 wave 做咩都聽唔到你。